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又同大家推介下我哋呢條褲啦。呢條褲我哋自家製嘅，咁質地係棉質嚟嘅，但係佢呢個棉質咧，佢係四季都着得嘅，佢又唔會太薄，又唔會太厚咁樣啦。咁勁舒服，尤其是個料咧，你掉落洗衣機洗，佢唔會甩色啦，唔會起毛頭啦。咁裏邊着出嚟個感覺咧係好好着嘅，即係差唔多幫我哋買過嗰啲客咧，都一定翻轉頭再繼續買咯。咁之前買個價錢都要成400蚊㗎嘛，咁依家咧我哋依家係做緊特價100蚊咋，100蚊咋，好抵啊！同埋剩翻少量啦，買晒就冇啦。你知即係我哋都唔做啦嘛，咁變咗想清咗俾啲熟客啦。咁啲熟客着過佢哋係勁中意㗎。咁依家剩翻黑色啫，剩翻黑色，咁仲有少量嘅，咁仲要係開工又得，去街又得，去旅行又得，因為你着住佢咧上飛機啦，係唔焗，係唔會焗住你坐喺度，唔會會好唔舒服啊，咁樣都唔會嘅，係勁好着嘅。咁你喺屋企着又得，出街着又得。我有啲客咧就要嚟襯T 恤啦、襯衞衣啦、襯恤衫啦都可以咯，因為佢呢個係唔係嗰啲棉質嚟好 hea 好塌肉嗰啲，唔係嘅。佢着出嚟幾挺身㗎，仲要個料唔會好似人哋嗰啲真係好運動褲入邊珠地粒粒嗰啲，唔係嘅。佢個料係係勁好着，係好舒服㗎嗱，俾大家望下。係啦，佢入邊冇粒粒㗎，啲角冇粒粒，仲要係個料係好好着。着落去，如果你喺熱嘅時候咧，你着呢個咧就涼浸浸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轉天氣嗰陣時咧，你着佢咧，佢就有啲好似少少保暖咁咯。係啊，所以佢呢條褲係四季褲嚟㗎。嗱，大家望下，佢個彈力係夠嘅。係啦，仲要咧，佢呢度咧嗰個拉鏈袋啦，做咗一個好 detail 嘅拉鏈袋啦。咁有陣時，如果你去搭飛機或者去玩去坐車咁樣，你唔驚話跌咗嘢出嚟咁咯。同埋佢呢個袋夠深嘅，你見我成隻手擺晒入去有多嘅，係啦，我成隻手咁樣擺晒入去嘅可以，所以好正。呢個有拉鏈啦，咁兩邊拉鏈啦，跟住後邊褲袋單邊褲袋嘅就係一個拉鏈嘅，係啦，就有個拉鏈嘅。咁佢呢個係直筒褲嚟㗎，直筒褲嚟㗎。仲要係直筒得嚟，佢呢個唔係嗰個好直腳嗰隻，有少少依家好興，依家好多男人都會着嘅。即係我有啲熟客咧，佢哋本身唔着闊腳褲嘅，唔着闊腳褲，但係佢着咗呢條着咗上身之後咧，佢哋真係會好中意咯，真係乜嘢年齡都會着嘅呢條褲，所以大家快啲過嚟買啦。咁仲剩翻少量啫喎，唔多喎，係啊，剩翻少量啫喎。咁啊，依家100蚊啫，100蚊。咁依家有咩碼咧？同大家講下先。我哋依家有翻剩翻中碼、大碼同加大碼啫。但係嗰個碼數咧係任何 size 都着到嘅，因為佢個即係嗰個橡筋位咧好挺㗎，佢唔係嗰啲咧。一條嗰啲咧，即係貼嗰啲1蚊咧，嗰條橡筋會捲咁啊，佢唔會嘅，佢做到個橡筋位好靚嘅，係啦，做到好靚㗎。咁佢如果平時如果我哋唔呢條褲唔拉嘅中碼咧，我度俾大家睇嗱，呢個碼係啦。如果唔拉嘅中碼咧，應該係29至30一定得㗎啦。除非你好瘦啦，即係27、8嗰啲，阿灣你再縮緊啲嗰個橡筋位就 OK 咯，係啦。嗱，依家呢個中碼拉緊咗咧27啦，26.7啦，係啦，高腰26.7，大家望到26.7，係啦。但係如果中碼去放大晒嘅話咧，
嗱，大家望下，放大晒係好大嘅，放大晒係可以着到好大嘅。咁頭先嗰個拉緊咗，即係如果有啲人佢個腰圍比較細咁樣，你拉緊咗之後咧就係26.7啦，係啦26.7。咁我拉大咗，普通拉大咗係唔係拉晒嘅？咁佢就去到30，係啦，去到30，中碼去到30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本身好瘦㗎，但係盤骨好大嘅，咁就着中碼啦，因為佢係去到26至30，係啦26至30。咁跟住呢個，如果中碼有啲人話我個 pat pat 比較細，但係咧我咧個肚仔比較大，咁就着中碼，佢30，一拉到去42嘅可以，係啦，拉到去42，拉晒嘅話去到42咯。係啦，係啦，所以我哋呢條褲咧有中碼、大碼同加大碼。